鬧開 party 啊！七叔，係幫我集低晒佢哋啲名。係又蝦我，你成隻鵪鶉咁啊！唔蝦你蝦邊個啊？你幾多堂？雜名小學生啊！嗱，新院友咧可能就唔知規矩嚇，但係你哋住咗咁耐咧，就應該清楚㗎啦。阿陳教授，我哋呢度夜晚幾點熄燈瞓覺啊9點半。而家幾點啊？哇，12點半㗎啦！咪係咯，夜媽媽12點幾仲走出嚟扮鬼偷嘢食，你估你哋小學生啊？小學生都食得好過我哋啊！阿李伯，大姐，你唔好嬲啦！今日啲菜咧真係好難食，所以你老闆咪約我哋出嚟食宵夜咯。我就下次唔敢噶啦。阿田姨啊，我哋飛越安老院嘅膳食一向以嚟都係啱你哋口味兼夠營養嘅，你哋食咗咁多年都冇問題，而家先至話難食啊！七叔，係記低佢啲名。係。聽朝早餐後庭院見。好。哎呀，你隻女人，你好嘢！仔，我有仔等於冇仔。超，你講乜嘢啊？分子料理啊？嚇！呢個我又明喎。根據人類學嘅發展史，人係群居嘅動物啊嘛，唔可以單獨生存嘅。嗱，呢個就係庭院。平時啲院友咧都中意喺度曬太陽咁樣嘅。中意。阿爸行啦，外邊多安老院咧，通常就男男女混女運動，但係我哋又冇所謂嘅，因為我哋都鼓勵咗老人家多啲社交，唔使咁局限啊嘛。啊，好啦，介紹我新意我哋哋識，呢位係陳叔。陳叔，你好。大家以後好相處啦嚇。啊，我哋去康樂室。三姐，我哋嘥超過15分鐘咯喎，可唔可以翻房休息啊？阿超叔啊，係。頭先你哋咧傾偈傾咗15分鐘，但係曬太陽就唔夠5分鐘噃。我喺樓上睇得清清楚楚，你哋個個都匿埋喺嗰個樹蔭底嗰度，仲有人擔埋遮添。而家由頭計過15分鐘。嚇！5分鐘，唉，啲女人要。係幾多同你換啦，金婆？哎呀，我請你食朱古力啦，金婆，唔好嬲。哇！做咩啊你哋？做咩自己攞啊？哇！田姨，你食朱古力啊？冇啊，攞嚟。唔得，冇啦。哇！哇！仲有果汁添嚇，唔得，攞嚟。影姐，影姐。有啲人食緊㗎啦，單姐點攞啊？老爺叫你俾就俾啦，唔係陣間入你房抄你㗎。連你啲師傅都要進過埋啲山啫，仲衰啊！唔好意思啊，係咪我做錯嘢啊？唔關你事，我哋有規矩嘅。影姐，你搞乜鬼啊？派你咪有規矩㗎嘛，由得佢哋自己亂咁攞。我有嘢做，冇叫咗我出宿根㗎。阿英姐叫我派我咪派咯，我仲要去換個款啫。就正，請安樂。你哋即刻收翻大宿袋啦。係。你點解會喺度㗎？第三步，你搞乜嘢啊？我叫三姐或者三姑娘。我問你，點解你會俾佢入嚟㗎？人哋如果未派禮物，就要你批准啊！爸爸，你好嘛？爸爸，我喺美國翻咗嚟，特登嚟俾個驚喜你㗎，順便攞啲禮物嚟送俾你啲朋友啊！你係你老闆個女啊？你係攞咗男裝、女裝定童裝嗰個啊？哦，我攞咗童裝嗰個，唔係借細嗰個。你好叻㗎！我唔叻，爸爸叻嘅咋。你冇，你連同班細路仔一齊都唔願意見我，你冇要我啲嘢。你同我哋講話分就分家俾3個女㗎，我冇分俾佢，佢唔錫我唔分俾佢。你走咗㗎，你而家翻嚟做乜嘢啊？爸爸，你講乜嘢啫？我去美國旅行啫嘛。啊係啦，你間房喺邊啊？不如我同你入去休息啊！你唔係去旅行，你去美國讀藝術，點啊？而家冇錢交學費翻嚟揾我攞啊！夠鐘啦嚇！大家翻入房啦，英姐兩邊下啦。爸爸好掛住你，我嚟探你㗎。你探我，睇下我點折墮，睇下你2個家姐買大我啲嘢之後，我點死？爸爸！
三姐，三姐，你冇點啊？三姐，三姐，你冇嘢嘛？三姐，超細官我哋咁可能仲搞得惡足咁啊！真係走唔甩嗱你哋。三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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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喺度真係都搞掂㗎。呢條路啊，條路又跌。點解咧？就黑掹掹喎，呢個又話呢邊，嗰個又話嗰邊，咁跟住唔知點樣，你老闆係衝咗出馬路，跟住有個大公車車埋嚟喎，咁我咪再頂住架車咯，點知前面有個大客仔遮住我，原來係三姐，好彩有三姐嘅，唔係瞓喺度嗰個係我啊！如果唔係你啊，瞓喺度嗰個係我啊真。阿昌，你點解咁傻啊？你跟我入嚟住就算啦，仲跟佢偷走，仲幫我擋車添。哎呀，點解你認得我啊？我黐晒鬚咯，換晒眼鏡噶咯喎，咁你都認得？乜你？人人好有別離，勾起。勾少一陣得唔得啊？我成晚冇瞓啊，你俾我唞下好冇？哎呀，三姐你冇事啊？我梗係冇事啦，但係你開嘢嘅噃，點搞㗎？警方香港真係喺邊啊？佢同我哋一齊啊！我哋好驚啊！好彩有失足啫，唔係我哋都唔知點算。係啊，我冇偷到懶㗎。如果唔係二五叔話我知啊，我覺得你估都記唔到啊，可能偷走。三姐，你唔好炒我啊！我以後會聽話㗎啦。唉，得啦得啦，就鄭立片空堂，三姐對唔住啊！你哋梗係對我唔住啦！你搞乜嘢啊？半夜偷走要命長啊！我哋啊，餐餐都食唔飽，食幾粒朱古力都話唔俾喎。阿金婆，你知唔知呢度幾多個糖尿病啊？點可以食朱古力㗎？我咪試呢個有得食，嗰個就冇得食，好似好唔公道咁。咁我咪收翻起晒啲朱古力咯。你當我收起嚟自己食咩？三姐係你都好揀我啲飯啦，好慘㗎。佢就真係食唔飽，先想翻屋企食咋。唔食少啲飯，又點降翻啲血糖啊？程教授，我千辛萬苦先令到呢間西苑安老院冇一個要食糖尿餐，你咪得成為第一個啊？咁三姐，你成日發我哋曬太陽咧，佢哋好多人頂唔順㗎。你係咪要救啲人嚟先安樂啊？你哋需要維他命 D，維他命 D 咧就幫實吸收鈣質嘅。如果你哋唔曬多啲太陽，又點可以吸收維他命 D 咧？哦，你哋又怕曬喎，咁咪揾多啲機會等你哋曬多啲太陽咯。你哋話啦，我定咁多規矩，有邊樣嘢唔係為你哋好啊？仲有啊，你哋一個二個身上面啊，咁多零食，又梳打餅又益力多，連長者八達通都有7張，背後肯定有幕後黑手，我就同你哋算賬啦！你哋死啦！你哋屋企人啊到咗啦，我睇你哋點解釋。琴晚啊搞到咁大件事啊，消防員都上門啦。消防員冇上門，我打咗電話俾佢哋，佢哋冇嚟到。三姐原來你喺度啊！哎呀，你冇事就好啦，我好擔心你啊！你講嘢唔好咁誇張啊！屌英姐，你不嬲話三姐唔喺度，你英姐咪話晒事㗎嘛？你講咩啊？邊個話㗎？嚇？乜唔係嘅咩？佢哋屋企人嚟咗啊！係三姐。請佢哋入嚟啦！係。你哋幾廿歲人，學乜人屠肉咧？講到底都係想見屋企人啫，你估我唔知？幫你哋約晒佢哋嚟啦，唔係話要追究，係想你哋開心見誠講清楚。仲有啊，阿英姐咧，我知佢成日喺背後對你加鹽加醋嘅，我又好辛苦佢，唔可以再咁樣做。好啊！佢哋嚟咗啦！阿媽，哎呀仔啊仔，我好掛住你啊！我帶啦，下次都夜晚。呢次又係工人解先啊！又中嘅，三仔。喂啊，三姐，原來係扮嘢啊！三姐，原來你冇事㗎？三姐你個手咪受咗傷嘅？
三姐，咁我哋要等幾耐啊？你好肚餓咩？琴晚我都食唔飽啊！係喎。好啦，燕姐，係，你人沖我杯奶俾佢哋啦。好。陰經等天醒，都大浪當天已醒，冷靜天已醒，開幕平靜。爸爸，對唔住啊。得閒多啲嚟撐下爸得㗎啦。爸爸，你決定永遠都住喺你呢度。呢度幾好啊，又有人服侍。你冇睇呢班人啊？個個都係大細路嚟㗎咋。我留喺度睇住佢哋，等個大三角唔敢